因為我哋而家出嘅即係國家認可嘅中證機構已經係最權威，即係除咗呢個1000蚊嘅之外，佢係最權威嘅，而且受到法律保護嘅。已經非常之 OK 噶啦，係啊，有認證嘅已經非常之 OK 噶啦。如果你哋話之前我想好似人哋咁大本，我講嘅真係帶件翡翠嚟咪大本嘢，只要佢係真嘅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係嘛？佢帶本書係嘛？即係講事實啫。佢哋每日想問因為每一個地方咧，佢做嘅證書都唔一樣。你我做咩啊？我講錯嘢，我有講錯嘢，冇講錯嘢啊！我應該冇講錯嘢。咁普通買家點樣分辨真假翡翠？頭先咪講咗做證書，係啊，一定係做證書，一定係做證書去分辨真假。係翡翠需不需要抹白？唔需要搽油咩？搽油做咩啊？做咩要搽油啊？唯一分辨翡翠真假嘅途徑，一定係做證書。係證書。如果即係唔好話如果就好似我哋做咗幾十年翡翠，我從細睇住啲翡翠大，我都冇可能100%保證我睇嘅，我肉眼睇到佢就可以分出真假，但係可以90%確定，但係都會有甩漏嘅時候，所以唯一嘅途徑，即係大家仲要唔熟悉翡翠，然之後又中意買翡翠，唯一嘅途徑就係做證書。做咩證書？受到國家認證嘅證書，例如檢測手串珠是否只會揀一粒做成串係成串嘅，成串做嘅，檢測你所有翡翠嘅位置，檢測你所有係翡翠嘅位置，成串做。即係你話佢會唔會侵幾粒 B 加 C， 侵幾粒 A 貨俾你係嘛？你係咪想問咁樣啊？因為你翡翠證書上面咧，好似子嘅屋企啲證書咧，即係我哋中證檢測機構嘅證書咧，寶石燈照全紙，因為打燈嘅話，佢嘅顏色會更加之濃郁，所以平時我哋係唔會打燈俾大家做直播嘅，知唔知道？會唔會證書都係假？我同你講，會係啦，但係所以我啱啱講咗啦，一定要揾到國家認證、國家認可嘅珠寶檢測中心，唔好去嗰啲山卡拉貪平嗰啲，即係話做張幾廿蚊嘅證書，你買件貨都買幾千蚊，買成萬幾兩萬蚊，咁你點解要去做張幾十蚊嘅證書？你使多嚿買兩嚿水唔得嘅咩？係咪先？所以大家要分清楚嗰張係咩證書。證書上面會有一張圖片，就係你件貨，佢係成條同你做檢測嘅，佢唔係話只檢測一粒或者只檢測兩粒，只檢測一粒，只檢測兩粒嘅話，咁只可以咁講，嗰個機構咧都唔係國家認證嘅啦。呢個問題我都想知啊。都唔係國家認證嘅啦，知唔知道？仲有我哋 Kitty 姐。你問嗰個問題咧，我已經答咗你啦。肉眼睇好淡紫，但係寶石燈照嘅係全紫，因為翡翠你肉眼睇嘅時候咧，佢係唔會話非常之張揚嘅。基本上我講句真，包括我哋而家直播間所有嘅朋友買嘅翡翠，綠貨好、紫貨好、黃翡好，肉眼睇佢都係冇咁亮嘅顏色嘅，但係打燈佢嘅顏色會更加之爆色，更加之靚。呢啲就係翡翠嘅魅力啦，仲有呢啲就係佢嘅珠寶質感啦。仲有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曾經有嘅朋友問過我，優姐啊，係咪靚嘅翡翠咧，可以由呢個 level 大下變咗呢啲 level？ 唔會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但凡邊個係真係有人咁問過我，邊個同你講呢個大10年變到呢個，恭喜你遇到咗騙子。即係佢哋會同我講，優姐啊，係咪咧買住嚿羅化先，又或者買住嚿羅冰先？羅冰啦，攞翻嚿羅冰出嚟啦，攞翻呢嚿啦，羅冰啦，係咪會大下嚿羅冰會變咗嚿玻璃㗎？唔會啊，冇可能啊，冇可能㗎，一世都冇可能，10世都冇可能。翡翠喺地底下1萬年，佢都唔變。
點解你戴幾年佢唔會因為你戴咗佢而變，亦都唔會因為你戴下而去通透，係根本你買佢翻嚟咧係乜嘢嘅種水，你係乜嘢嘅顏色，佢戴咗做係咩顏色？做係咩顏色？唔會因為我戴翡翠你戴得好靚，又或者我體溫好高，哇戴下你粒玉即係透明咗嘅，係唔會㗎，呢生呢世都唔會，十世都唔會，因為我買翻嚟根本就係嗰個 level， 所以我點樣戴都係嗰個 level， 係啦。好似你買粒鑽石係分D 色、E 色、F 色。